嗨，你好啊。你好啊，我叫 Tammy 啊，今日第一次見，好高興認識你。我叫 Karen 啊，唔好意思，有啲緊張啊。明白嘅，第一次見面咧有啲緊張，好緊張好正常。你可以慢慢嚟，我哋好似好輕鬆咁傾下啊。咁你最近覺得點樣啊？最近心情麻麻地，壓力都幾大，情緒咧都唔係咁好啊。聽起上嚟你最近經歷咗唔少嘢喎。不過都好多謝你願意同我分享。今日你嚟到呢度最主要嘅原因係啲咩呢？其實我唔係咁想嚟嘅，不過係醫生同埋社工要我嚟，話我呢嘅情緒啊同埋飲酒太多咧，影響到我嘅小朋友啊。但係我覺得我仲可以應付到我日常嘅生活，唔會有好大問題啦。睇落佢哋其實都好關心你喎，希望你嚟到呢度可以得到一啲支援啦。咁我都想了解多少少，你話醫生同社工覺得你嘅情緒同埋飲太多酒可能影響到小朋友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關於呢方面嘅嘢㗎？我離咗婚1年左右啦，而家係單親媽媽，同2個女一齊住嘅。自從我離咗婚之後咧，就有啲抑鬱症狀啦，要定期食藥同埋覆診啦。有時返工太大壓力同埋唔開心，都會飲酒想放鬆下咯。但佢哋覺得我控制唔到啲情緒啊，飲酒太多會影響到我照顧唔到2個女啊。聽起上嚟你嘅生活真係好唔容易。係啊，真係好唔容易，人哋有老公可以幫手揾錢，我仲要一個人養住2個女，真係有時真係好灰好單啊個人。飲酒舒緩下都得啩，同埋比起其他酗酒嘅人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唔係飲得好多啫。仲話阿媽其實真係好唔容易㗎，仲要一個人照顧2個，真係好佩服你啊！咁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2個女嘅嘢俾我聽呢？我2個女叫晴晴同柔柔，一個5歲，一個7歲，佢哋我命根嚟㗎。平時其實佢哋都好乖。老實講，如果唔係為咗佢哋，我今日未必會嚟呢度咯。咁我好感受到你對個女個愛同埋重視喎，家庭對你嚟講真係好重要。係啊，但係我平時太忙啦，返餐廳工作，因為我做樓面啦，時間又長，返到屋企咧，連家務都冇咩時間做，2個女又要早瞓，所以可以陪佢哋嘅時間其實真係好少咯。嘢都講得唔多2句，有時我都真係覺得好辛苦㗎。你知唔知我連唔開心啊、喊啊，都要等佢哋瞓咗先夠膽喊喎。而我都唔夠膽喺佢哋面前飲酒喎，因為真係覺得為咗佢哋，我可以做嘅，我真係做咗㗎啦。